喺三鄉嘅中心地段，10萬嘅首期可以買一間大3房啦，而且係2個洗手間嘅。睇下呢個陽台嘅景觀，望出去咧非常之舒服，一片視野開闊，同埋睇到山景嘅。我哋呢個單位係菜立湖嘅143方3房2衛啦，係業主一個度假單位嘅。睇下我哋呢個大廳嘅開間非常之大，仲有呢個飯廳，呢個開間都去到5米嘅。入門嘅左手邊係我哋嘅廚房位置，一個雙開一字形嘅操作台，係連貫住一個生活陽台嘅，非常之實用嘅。睇下呢啲空間感非常充足。喺我哋嘅3間房咧，都可以睇到出邊一個靚景嘅。咁呢個係我哋嘅洗手間，空間又夠大啦。咁呢間咧係我哋其中一間客房嚟嘅，空間係非常之大嘅。跟住咧，我哋第2間客房同樣嘅景觀都係睇翻出邊嘅別墅景觀。咁呢個就係我哋主人房嘅洗手間啦，陽光都係擺得落嘅。咁呢間就係我哋嘅主人套間啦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咧係業主嘅度假單位嚟嘅，保養都係10分之好。咁咧我哋後期咧搞乾淨衞生，再添置自己私人嘢入住就 OK 啦。佢最具性價比嘅，俾10萬蚊嘅首期，咁我哋嘅月供咧去到3000幾蚊，我哋就可以入住呢個單位噶啦。如果你想揾呢類型嘅，咁你就可以聯繫君仔過嚟睇翻佢。